Hello，冬天啲瓜瓜菜菜真係又平又靚啊！今日咧就嚟同大家分享葉酸菜。芥菜有好多種，但係我咧就比較中意呢一款芥菜膽啦，因為每一啖都可以食到好爽脆。嗱，如果係咁樣咧，最好就唔好買，因為要切緊好多嚟掉。佢都好厚身好脆噶，所以最好咧就唔好係咁搣啊，好容易會斷。嗱，切開呢度咧，咁就好容易將佢搣出嚟噶啦。嗱，搣到最後呢度咧就好明顯已經冇咗嗰啲沙噶啦，咁我就唔再搣啦，用啲淡鹽水嚟浸一浸，擲一擲住佢，等佢冇咁容易浮上嚟。跟住呢啲咧就將佢沖洗到乾乾淨淨，又再準備一啲淡鹽水，再浸多一次。第二次嘅淡鹽水都浸咗20分啦，再沖洗一次就可以噶啦。排好佢，唔係等佢擎乾水啊，係等佢吹一吹風，等佢軟身啲，先至容易入罌。我醃啲酸菜真係特別香，特別有味噶，因為我加咗啲辣椒、蒜頭同埋紅蔥。而家就要準備啲粗鹽嚟醃芥菜，鹽唔使俾太多噶喎，大概係水嘅重量嘅3%。點解要俾鹽呢？因為乳酸菌係內鹽度係比較高嘅，俾少少鹽就可以抑制雜菌嘅生長。呢啲水咧就要煲滾過，攤凍咗佢先至嚟醃。呢個罌要洗乾淨，俾少少酒精再殺菌。我哋而家咧就將啲菜擠落去，跟住咧就加埋啲蒜頭啊、辣椒啊、紅蔥落去。扼實佢，今次真係扼得幾好啊！冇到空位俾佢喐啊。雖然乳酸菌同鹽係好夾，咁但係你俾太多咧，都會影響乳酸菌嘅生長噶喎，分分鐘係會唔成功噶。點解啲水要浸過啲菜呢？因為佢係一種叫做厭氧菌啊，佢要喺冇氧嘅環境之下，先至可以大量咁樣繁殖。今次加個秘密武器就係益力多啦，台灣咧就叫做養樂多。要睇清楚喎，要買呢一款活菌發酵乳，加咗落去可以幫助到啲乳酸菌更加強大，俾佢瞬間成為優質嘅菌種啊！我哋亦都可以快啲有得食，浸嘅時間都要30幾日，咁今次加咗益力多嘅時間咧就會快啲。要浸幾耐真係要睇下個氣溫㗎。而家我哋室內大概係20度度，佢最適合就係30至40度。冬天發酵真係比較慢好多㗎。中途可唔可以打開嚟聞呢？咁當然可以啦。咁但係要小心啲口水啊，同埋啲頭髮啲塵塵嘢嘢喎。你打開嚟聞到佢啲味道好怪、好臭㗎，咁就唔 OK 㗎啦。如果係好酸呢，咁就成功㗎啦。但係浸到10幾日都已經係好酸㗎咯喎。你攞佢嚟試下，都已經係好好味㗎喎。咁但係嗰陣時候係最恐怖，試一試就最清楚㗎啦。呢個時候係亞硝酸鹽最高峰，佢嘅顏色紅得好深啊。嗱，到咗20日再試一試佢都仲有好少嘅粉紅，都未得。到咗第26日，我哋而家再試一試佢，哇！今次真係靚仔晒啦，完全冇到粉紅色，符合標準啦。亞硝酸鹽係0啊，如果係冇俾益力多，一定要到30幾日先至夠安全啊。自己整啲酸菜真係唔使再浸水噶啦，佢完全係冇鹹度噶，係好好食，而且咧係多咗啲蒜香味啦，同埋有少少辣味。嗱，好似我咁樣咁唔食得辣都可以接受，真係好正噶。你聞落去啫，就已經係香得好舒服。而家又未煮過，又未炒過，呢個時候食啲乳酸菌係最多噶啦。